Hello，小朋友，你哋好，歡迎你哋嚟到 Joy Garden 故事閱讀時間。我係妍妍姐姐，今日想同你分享嘅故事係小熊的彩虹心情大冒險。哇，今日啲花好靚啊！媽媽，你睇下啲花係咪好靚呢？小熊多多同媽媽一齊住喺蘑菇森林入邊。佢哋每一日都過得十分之開心。不過最近多多好似有啲奇怪啊。有陣時呢，多多會好好玩啊。有時又會我唔制啊，唔要啊。又有時會唔制啊，唔制啊！佢仲會媽媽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！而且有陣時佢仲會，今日啲花好香啊！哇，啲風吹埋嚟又好舒服啊！唔止咁添啊！佢前幾日返學嘅時候，仲發生咗一件大事啊！小松鼠，我哋一齊玩啊！好啊，我哋一齊玩啊！哎呀，弊啦！我撞跌咗多多隻杯啊！點算好啊？我隻杯啊！小松鼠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小朋友啊，你覺得多多點解要推小松鼠啊？係因為好開心小松鼠整跌咗佢個杯，定係因為小松鼠整跌咗佢個杯，佢覺得好嬲呢？不如我俾少少時間你，你又可以諗一諗，然後試下同你嘅屋企人分享一下。我都聽到小朋友好主動咁同屋企人分享啊！咁你哋又估下，當多多推咗小松鼠之後，會發生啲咩事？小松鼠啊，你同小猴子可唔可以親我一齊玩積木啊？咪啦，係多多過咗嚟啊！我哋快啲走啦，小猴子！我唔要同多多玩，佢會喐手打人嘅。點解小松鼠同小猴子都唔同我玩呢？貓頭鷹老師啊，小松鼠同小猴子佢哋唔知點解都唔同我做朋友，唔同我玩啊！多多啊，你仲記唔記得呢？小松鼠整跌咗你個杯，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前排佢整跌咗我個杯，我好嬲，好唔開心，我就推咗佢一下啦。呢一個就係問題啦。我都明白，當你心愛嘅物品俾人整跌咗，可能會覺得好唔開心，亦都會好嬲。但係推人係一個唔好嘅行為嚟㗎，人哋好容易因為咁樣而受傷。咁我要點樣處理啊？我嗰下呢都控制唔到我自己。親愛嘅多多，嬲並不是一件壞事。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情緒，只要認識到自己嘅情緒，然後學習點樣好好咁樣表達當下嘅情緒，就冇問題㗎啦。嗱，呢一度有一塊神奇嘅情緒魔鏡，你揸住佢，等我哋一齊嚟認識情緒啦。嗱，而家多多，你喺鏡入邊見到啲乜嘢啊？吓，我見到黃色。同埋我喺度笑緊咯。
咁你記唔記得你幾時會笑㗎？當我同緊朋友仔玩嘅時候，我就會笑啦。或者媽媽整咗啲好好味嘅嘢，我都會笑㗎。呢一個情緒就係開心啦。當你食到好味嘅食物，或者同緊朋友玩得好開心嘅時候，呢一個時候嘅心情就叫做開心。而開心反映出嚟嘅顏色就係黃色啦，就好似溫暖嘅陽光一樣。我而家明啦，原來笑係代表好開心。咦，我而家見到個紅色，同埋我個樣好似好惡咁啊，塊面仲脹到紅晒啊！咁你仲記唔記得你幾時會有咁嘅樣出嚟啊？就係上次小松鼠整跌我個杯，然後我推佢嗰陣時，我就係咁噶啦。呢一個紅色嘅顏色代表嘅就係生氣啦。生氣就好似一個火焰一樣，當你接近佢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好熱。如果再停留耐啲，甚至乎仲會辣親自己噶。原來係咁小松鼠一定覺得好受傷噶啦。咁貓頭鷹老師啊，當我覺得好生氣、好嬲嘅時候，我應該要點做啊？如果你覺得生氣嘅話，你可以試下深呼吸，試下喺個心入邊由1數到10。不如你又試下跟住我一齊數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等到冷靜落嚟，再諗一諗解決嘅辦法，就好似當小松鼠整跌咗你個杯嘅時候，其實你可以話俾小松鼠聽，我覺得好唔開心，因為你整跌咗我個杯，請你同我道歉啦。咁樣做，你竟可以同小松鼠表達到你嘅感受，而小松鼠亦都會知道自己做錯咗事情，咁樣就可以解決得到問題噶啦。咦？睇嚟有下一個顏色出現咗咯噃。係啊，呢一個係一個藍色，我仲喺度喊緊添啊！我諗返起，當我俾媽媽鬧嘅時候，我就會喊；又或者當小松鼠同小猴子佢哋唔同我玩嘅時候，我都會喊噶。呢一個就係傷心啦，傷心就好似落雨一樣，雨天令人感覺到沉悶，就好似多多你嘅心情一樣。當俾媽媽責怪，或者朋友仔唔願意同你玩嘅時候，你都會感覺到心情煩悶或者唔開心。喺你覺得傷心、難過嘅時候，你可以嘗試揾別人傾訴。咦？我見到跟住落嚟係紫色喎。係啊，紫色嘅時候，我望落去好似好驚咁喎。當我去到一啲好黑嘅地方，或者做錯事情嘅時候，我就會係咁噶啦。我會好驚媽媽發現啊。呢一個係咪就代表住害怕？冇錯啦，多多，呢一個就係害怕啦。害怕就好似喺雨天嘅時候，一個行雷閃電，我哋未有心理準備，就會覺得好驚噶啦。如果當你覺得害怕，你可以攬攬自己，會覺得好好多噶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咦，我仲見到有一個顏色啊。呢一個係一個綠色，我望落去都好似有啲開心咁，但係又唔係話超級開心，又未好哈哈笑咁
呢個係咩嚟㗎？呢一個綠色呢，就叫做平靜。平靜就好似柔軟嘅草地一樣，當你瞓上去嘅時候，會覺得好舒服，同埋感到放鬆。哦，咁我而家都明白，我亦都知道應該要點樣做啦。我嗰次咁樣推小松鼠真係好唔啱啊！唔得，我要即刻去搵小松鼠道歉。哇，小朋友你哋睇下，當多多認識到自己嘅情緒，同埋知道要點樣處理情緒之後，而家小松鼠同小猴子都好樂意去同多多做好朋友。佢哋每一日會一齊玩耍，一齊分享，亦都會互相幫助啊！而家多多明白啦，每一種心情都好似彩虹嘅顏色一樣，缺一不可。最重要係要學識好好咁表達。例如用語言去代替推撞，用微笑去化解唔開心，用擁抱驅走害怕，或者用分享去增加快樂。而家你哋係咪都學識咗點樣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呢？好期待你哋嘅分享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